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咧就想介紹一個咧非常簡單易做嘅湯水啦。咁佢可以潤肺止咳啦，而且咧喺秋天嘅時候咧，亦係好適合我哋一啲乾燥嘅皮膚啊之類嘅。咁好啦，第一個材料咧就係一啲玉竹啦。咁我買咧就買一包成斤嘅，咁我就擺喺雪櫃啦。咁要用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攞少少。咁今次咧攞20克，咁啊大概係半兩度啦。咁今次煲嘅湯嘅份量咧，就大概係4至5人都飲得嘅。咁好啦，南北杏咧就用咗10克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全部都係對個肺啦好嘅。咁而且咧，亦係有止咳嘅功效。咁好啦，南北杏咧就10克啦。咁呢個係沙參嚟嘅。咁沙參同玉竹咧，好多時候都係互相配搭嘅。咁啊用咗30克。咁同埋買沙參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留意下佢有冇硫磺處理過啦。有啲係會寫明係冇硫磺處理嘅，咁就會好啲啦。我覺得係安心少少啦。咁跟住咧，呢隻咧係鱷魚肉嘅乾嚟嘅。咁你有就用啦，如果冇咧都唔使嘅。咁其實我自己咧就擺咗喺雪櫃好耐嘅。咁係啦，即係所以咧但係買嘅時候咧，其實應該就係啲藥材鋪啊嗰啲都會買到嘅。咁我用咗10克。咁另外咧，呢啲係雪耳，又叫銀耳啦。銀耳咧就細粒啲嘅。咁你兩種都 OK 嘅。咁又係一啲潤肺啊嘅材料嚟嘅。咁我用咗細個。咁呢度咧就7克嘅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全部都要用清水浸嘅，因為咧佢哋尤其是啲白色嘅食材咧，佢好多時候都有機會係用硫磺處理過啦。咁我哋最好咧就浸佢1小時以上。咁啊浸咗1小時之後咧，先至用嚟煲湯就會比較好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煲出嚟嘅湯咧就好容易會有酸味嘅。咁我首先咧就係沖洗1次之後啦，就再用一啲水去浸佢啦。咁啊浸佢1小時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想個湯甜甜地啦。咁我就用咗啲無花果。咁呢隻無花果咧，其實佢係好似零食咁嘅。我就喺拼多多嗰度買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意思就可以係當零食咁食啦。咁但係我覺得煲湯都 OK 啦。咁就我攞咗8粒出嚟。咁同埋咧，你想去出味啲咧，咁梗係剪開佢啦。咁順便咧就剪開佢睇下佢裡面乾唔乾淨啦。咁我剪開咗裡面之後咧，我攞咗8粒出嚟啦。咁我剪開裡面咧，就發覺有2粒咧，好似裡面有啲白白地色啊。咁我就覺得白白地色咧就好似唔正常啦。咁同埋又驚佢係發毛啦。咁我剪開見到白色咧，我就好似呢粒咁樣啦，我就會寧願掉咗佢啦。咁所以咁講咧，即係話。你買呢種零食咧，都係有個風險咯，就係佢裡面壞咗咧，都你變咗唔知啊，咁食埋落肚好似都唔係幾好。咁所以我呢包零食咧，應該我都係會剪開佢先，用嚟煲湯啦，又或者係剪開佢見佢冇問題咧，先至好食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浸咗1個鐘啦，咁你攞出嚟洗下佢啦。咁嗰個鱷魚肉嗰啲呢，你見到有啲黑黑地色嘅位置呢，你可以搣咗佢啦。咁其實鱷魚肉呢，又係對發鹹止咳呢好有功效嘅。咁不過呢，就係都唔係話咁 common 咯，呢個食材。咁呢啲雪耳呢，就係你可以搣咗中間深黃色嗰個部分啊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又係清洗下佢，咁啊 OK 噶啦。咁其實啲材料都係好簡單，只要浸下佢啦，咁啊再洗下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呢，就預備咗3公升水啦。咁啲材料預備好呢，就可以放入水裡面，咁就一齊煲啦。咁3公升水呢，係4至5人嘅份量啦。咁你將材料全部放晒落去之後呢，就可以冚埋蓋，大火煲返滾去。呢就係嗰啲羅漢，唔係 sorry， 呢啲係嗰啲無花果啦。咁你放晒落去之後呢，就係冚埋蓋啦，大火煲滾去。咁你煲滾去之後呢，就可以轉細火噶啦。咁你轉細火呢，就煲多佢1小時。咁其實呢，時間就好快過啦。咁啊1小時又到啦。咁你望下啲湯就係咁嘅顏色嘅。咁呢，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咁佢係少少清甜啦，咁啲渣呢，就隨你哋鍾唔鍾意食啦。
即係如果你鍾意食嘅，可以食埋啲渣啦。如果係有啲朋友係唔鍾意食渣嘅，咁可以淨係飲水都得㗎喇。咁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亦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